未老先籌謀，養老唔使愁啊！咁今日咧喺中環新後邊呢一個咧就係廣州嘅高端養老社區之一泰康之家月園嘅。咁喺呢度嘅話咧，網上邊咧有好多嘅說法嘅。有人話咧免費請我嚟咧都唔嚟住，亦都有人話咧住咗入嚟之後咧就唔捨得走。咁究竟咧而家嘅高端養老社區咧佢係點樣樣咧？咁同埋你係咩睇法咧？咁我幫你入去一探究竟。咁相信咧呢度竟然係講一個叫養老院，俾我原先咧對呢個養老院嘅概念咧有一個好大嘅衝擊，俾我感覺到似一個酒店、似一個度假嘅中心，可以所數嘅環境，係嘛？或者完全同我哋以前接觸嘅養老院係好大嘅呢個區別喎。咁啊，不過係呢個叫做廣州嘅一啲高端養老社區。為咗咧更加好地了解呢一個園區啦，咁啊我哋亦都預約咗呢度嘅金牌養老規劃師李娟，喺咁多年時間裏邊咧服務超過1000個家庭噶啦，咁啊可以講下一啲可能佢咁多年嘅一啲嘅心路歷程啊，同埋呢度呢啲居民嘅一啲佢哋嘅睇法啊咁樣樣啦，咁啊好期待呢度呢個老員工嚟嘅咁樣樣，睇下佢究竟有幾老咧，係咪先？雖然同我酒店同我度假中心冇乜區別啫喎，呢度我真係唔敢想象呢度係一個養老院。好，我哋快啲揾阿娟姐先。嗱呢個肯定睇佢起場就知道，就係我哋嘅金牌養老規劃師娟姐啦。娟姐你好 ，Hello， 你好啊，你好啊，係 ，Hello， 我係李娟啊。係啦，喂，我娟姐又好奇怪一樣嘢，我未見你之前過咧，好多人話月園開咗9年，你係做咗10年嘅喎，你係咪講緊大話㗎，娟姐？其實咧係咁樣嘅。我哋泰康咧，所有嘅養老社區，我哋係會先攞地嘅。攞咗地之後咧，我哋會有一個籌建嘅階段。所以我喺籌建月園之前就已經過咗嚟㗎啦。哦，唔怪得啦。係啦，等到佢開業嘅時候，到而家9年，所以我係喺開業之前16年嘅時候已經過咗嚟月園㗎啦。咁啊啱啦，咁啊今日一定冇講錯人啦。咁啊我哋可以希望娟姐你帶多啲嘅經驗啊，同埋個案啊，同埋你對呢度嘅了解啦，講多啲俾我哋嘅屏幕前嘅粉絲朋友聽下啦，好唔好啊？好嘅，好嘅。咁你哋之前都有去過我哋泰康之家嘅彭園係咪？係啦。咁都可以睇到啦。咁我哋而家咧成個灣區嘅話咧，廣州其實係第一間嘅，就我哋泰康之家嘅月園係第一間。咁第二間咧就係我哋嘅泰康之家彭園啦。咁而家第3間咧係我哋佛山嘅禪園。咁第4址落喺邊度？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咧？珠海。係啦，第4址係落喺我哋嘅珠海嘅。咁呢度亦都係我哋成個泰康長壽社區嘅智慧平台。咁我哋已經運營嘅咧有27個社區，37個城市，47個項目落地。點解每個城市可能唔止一個，甚至有2個到3個？所以我哋一共係有47個項目落地嘅。咁我哋而家泰康成個所有社區嘅居民咧係超2萬個居民入住噶啦。重點同你哋介紹下我哋月園啦。咁我哋月園嘅話咧，而家總共係有9棟樓嘅，係分2期建設嘅。而家我哋睇到嘅係第1期。咁我哋而家所處嘅位置就喺我哋嘅5號樓會所，然之後隔離4號樓咧係我哋嘅康體中心。咁大家可以睇下2號樓，1樓係我哋嘅門診、醫院、護理部，然之後3號樓、6號樓、7、8、9、10呢6棟樓咧就係我哋嘅獨立生活區。亦即係完全可以自理嘅長輩居住嘅一個區域。咁我哋係一個 CCRC 嘅持續照料模式。咁亦即係話，除咗可以獨立之外，咁入住咗之後咧，所有長輩身體下滑啦，我哋需要到護理啦。咁我哋亦都會搬到我哋嘅護理區。護理區咧亦都分為唔同嘅區域嘅。我哋有協作照護區啦，有專業護理區咧，同埋我哋嘅記憶障礙專區嘅。好啦，實地去睇睇。呢邊咧係有我哋嘅貴賓室啦。其實我哋有一個樂泰學院，亦即係我哋嘅老年大學。其實好多嘅長輩都好擔心，對於老人院呢樣嘢嘅話咧，佢即係好多人擔心就係佢孤獨啊，驚嚟到冇社交。係啦，所以咧我哋呢邊亦都會有好多課程，有唔同嘅課程嘅。阿姨你好。咁我哋月園咧亦都係廣東省嘅5星級養老機構嚟嘅。亦都係一路都攞到呢個殊榮嘅。咁呢邊咧，大家可以睇睇。咁我哋亦都有好多我哋嘅油畫展。咁我哋嘅長輩咧，亦都有唔同嘅活動喺呢度。
進行嘅。興趣畫油畫係咪？嗯咁好似我哋嘅居民阿芳姐，佢會自己買多啲油畫板翻嚟，自己不停咁樣去創作嘅。呢個係我哋嘅手工作坊。咁啊，手工作坊嘅話咧，亦都有好多活動，譬如我哋會帶住我哋居民做手工啦，有攝影展啦，定期會有一啲油畫展啦，包括我哋一啲塑膠嘅一啲手工花啦、釘珠花啦，都會有嘅。仲有剪紙畫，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居民嘅一啲作品。都好專業下喎，啲作品都。係啊，因為我哋有專業嘅老師去教嘅，所以所有入住嘅居民咧，你唔需要擔心話我唔識喎，咁點辦啊？會唔會好尷尬？唔使擔心嘅，嚟到呢度基本上好多居民佢都係第一次學習嘅啫。咁呢場上嘅呢啲作品全部都係我哋在住居民自己親手做嘅。好似你啱先講到話驚居民咧會過到嚟會好孤獨啊，然之後好無聊啊，或者係冇辦法去融入我哋社區嘅一啲生活嘅話咧，其實真係唔使擔心嘅。咁我哋呢邊咧有樂泰學院，有樂泰學院嘅院長啦、教務處主任啦、督導啦，仲有我哋教務處嘅成員帶住我哋嘅居民一齊去玩，一齊去學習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呢啲相片，係咪全部都係叔叔阿姨嚟嘅？全部都係叔叔阿姨嚟嘅。咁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嘅居民做老師嘅，佢自己去開班。咁居民作為一啲講師，咁會教跳舞啦，教手工啦。我哋國內仲有粵語學習班，而家包括仲有普通話班，有書畫老師啦、數獨老師啦，甚至係教舞蹈嘅老師，各式各樣嘅。可唔可以講係呢度屬於一個老年嘅大學咧？呢個就係一個老年大學，我哋叫樂泰學院。咁然之後咧，咁我哋亦都有好多稍為專業啲嘅課程，係由我哋專業嘅老師，係我哋嘅員工去帶教嘅。包括長輩入住咗有一啲防跌倒嘅一啲課程啦，然之後我哋有好多一系列，每一個系列有唔同嘅活動課程，我哋都會有一個課程表格嘅。咁我哋嘅長輩咧嚟到呢度，每一日其實都可以睇到佢嘅行程，根據我哋嘅一個行程，你去安排你自己。有冇可以啲行程表可以俾佢參考下？有嘅，會有嘅。我哋全部都有公示出嚟嘅。咁呢邊咧係我哋嘅繪畫室啦。可以睇睇呢啲都有居民嘅一啲作品。咦，真係高手中嘅高手啊！係啊，都係非常之專業嘅。當然啦，亦都有啲居民嚟到呢度先學習嘅。咁呢邊咧係我哋嘅圖書室啦。咁圖書室咧，大部分嘅書咧都係由我哋嘅長輩自己捐出嚟嘅。係捐出嚟擺喺度，大家一齊分享嘅。呢度就比較靜少少嘅區域啦，屬於嗬。係啦，呢邊比較靜，咁有靜亦都會有動啦。呢邊啊有飛鏢啦，有我室內嘅籃球啦，亦都有桌球室啦。啱先咧你講到嘅樂泰學院嘅課程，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課程表啦。咁我哋會有兩種唔同嘅課程表，呢個係樂泰學院嘅，呢個咧係我哋嘅俱樂部。俱樂部係咩意思咧？就係我哋嘅在住長輩自己去開班，帶住我哋所有嘅朋友一齊玩啦。只要你有興趣都可以參加，而且全部都係免費嘅。哇！我感覺真係忙過翻學喎。係啊，仲忙過我哋以前翻學㗎。係喎，佢可能真係由一至日嘅話，佢基本上日都只要佢肯報肯出嚟嘅話，都有得玩。係啊，365日。咁其實佢啲譬如外請嗰啲嘅話，會唔會有呢個費用收嘅？課程嘅話，外請係我哋自己公司出費用嘅，唔需要客戶出費用嘅。額外嘅費用嘅話咧，都會有，即係譬如有一啲美髮啊、美容啊。而家嘅居民其實都踴躍嘅，係嘛？係非常之踴躍。即係好怕一個班開咗出嚟之後，個班就有啦，但係其實上就可能。得個名嘅啫，其實冇人參加咁樣樣。唔會，我哋在住居民已經超咗1200人啦。所以其實係每一次活動咧，我哋仲需要分流，同一個時間我哋會同時開多幾個班，俾唔同嘅居民去選擇。哇！呢部儀器咁大部係咩嚟嘅？邊隻？呢個咧，呢個係我哋嘅健康小屋。咁佢係可以，大家可以睇到啦，佢係可以測我哋嘅血壓㗎。
血壓啦、血氧啦，包括血糖啊呢系列嘅嘢，佢都係可以做得到嘅。咁呢度咧嚟到我哋嘅康體中心，咁康體中心咧，我左手邊咧係我哋嘅游泳池嚟嘅。哇！游泳池一定要睇啦，因為唔係好多嘅養老社區有，我知道。即係咁啦，我哋喺呢個圖片度睇睇啦，因為咧叔叔阿姨喺入邊，我哋有養師睇唔到嘅。咁咧佢係一年4季咧都係恆溫嘅，都係可以游水。咁亦都有好多長輩其實係非常之中意游水嘅。係咯。你係一啲腿腳唔好嘅長輩啊，佢喺水入邊行路。我都好中意游水㗎，因為之前都有問過想揾一啲有可以游水嘅呢個養老社區，咁但係其實選擇咧係好多嘅啫。咁肯定啦，一個泳池嘅維護嘅費用同埋佢嘅一個建設，真係投入好大㗎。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乒乓球室啦。呢個就係我哋嘅健身房啦。因為咧唔可以怕居民，咁我哋就數一數啦。係啦。咁我哋每一位居民入住之後咧，我哋都會有一個體能體態嘅一個評估。評估完之後咧，再帶我哋嘅長輩去參加我哋嘅一啲鍛鍊啦。譬如佢要鍛鍊肩頸啦，或者係腰啦，或者係腿啦，甚至全身啦，或者係針對部分肌肉咧，我哋都係有好多專業嘅運動指導師帶住我哋嘅長輩一齊去運動嘅。即係深圳嘅彭園個園區都係好似喎。係啦，因為咧成個泰康嘅話咧，我哋都係護理養老，亦都係大概所有嘅設計啦，同埋我哋嘅模式咧都係差唔多嘅。咁瑜伽舞蹈室咧就係長輩仲有好多活動會喺度嘅，除咗跳舞之外啦，有老年瑜伽啦，有我哋嘅柔力球啦、八段錦啦，同埋太極拳嘅。咁最要同埋做呢樣嘢嘅話咧，我都係嗰句啦，一定要有一班老友一齊玩。係嘛，先至會即係會有呢種熱衷噶嘛。一個人就即係如果你話人少嘅地方嘅話咧，就可能就冇咁好啦，會唔會咧？咁肯定會啦，相信我哋都試過去健身房係嘛，交咗年費，但係我哋堅持唔到。點解堅持唔到？第一，我冇老友一齊去；第二個時間各方面係冇辦法去契合嘅。咁嚟到園區居住嘅話，咁其實我哋都係群居動物啦，人係嘛，都係需要朋友嘅，需要有社交圈子嘅。咁我哋只要打開自己道門，行出嚟就有自己社交嘅一個地方啦。哇！呢個真係好特別下喎，邊姐？係啊，呢個咧其實係我哋適老化嘅一種。咁咧我哋長輩行得攰啦，可以坐一坐。呢個其實係非常之細節嘅。咁我哋園區咧一共係有60幾項嘅適老化設計。一陣咧去到房間，我都會逐一同你哋去介紹下嘅。咁嚟到2樓嘅話咧，2樓咧就係我哋啱先有提過嘅。咁我哋嘅收費項目有乜嘢嘢咧？有我哋嘅美容美髮啦，包括我哋嘅理療啦，然之後我哋嘅沐足啦都有嘅。所有長輩如果係有呢方面嘅需求嘅話咧，都可以嚟2樓消費嘅。呢個就係我哋啱先提到嘅付費項目啦。咁難怪好多人對呢個養老院仲係會停留喺一啲唔同嘅階段。原來而家個社區可以嘅設施可以做到真係足不出戶㗎咯喎。係啊，非常之齊嘅。譬如老人家想剪個頭髮啊、電個髮啊，呢啲都係可以嘅。自由選擇，咁當然啦，價錢係非常之優惠嘅。洗剪吹絲25蚊，真心唔貴喎呢度。係非常之平嘅。我哋亦都有美甲嘅，可以做指甲，都即係諗得好周到啊！確實係。呢個咧就係收腳服務嘅。直接預約就得㗎啦。咁我哋嘅社工，咁呢邊咧亦都有我哋嘅理療，我哋而家新開嘅健康養生館。呢個係我哋嘅中醫師同埋我哋嘅護士。咁我哋而家咧亦都有好多項目嘅，譬如一啲刮痧啊，或者係我哋嘅一啲理療項目，都會喺呢邊嘅。個地方攞嚟做乜嘢咁啫？當然啦，兩位後生仔，你哋應該係未見過、未玩過。未玩過。係一個門球嚟嘅，會有長輩去教你嘅。好。咁我呢邊亦都有好多居民啦。試過有一個阿姨80歲，入住，咁佢後生嘅時候有好多工作要做啦，佢最好想學彈鋼琴，咁然之後80歲，舊年入住咗社區，學咗1年嘅鋼琴，佢而家彈鋼琴係彈得好叻㗎。阿姨咧，其實講真啦，呢個例子其實喺社區唔少嘅。其實講真啦，
好似你而家咁，你最中意做乜嘢啊？你有咩夢想啊？我都想學鋼琴㗎。咁係咯，但係你而家得唔得閒去學啊？真係未有時間。係咯，所以咧，其實咧喺社區嘅話咧，係有好多長輩年少時想做嘅嘢做唔到，但係而家嚟到社區嘅話，終於有時間啦，亦都有咁嘅環境，亦都有咁樣嘅朋友，志同道合嘅朋友可以一齊去學習嘅。咁其實呢個進步係非常之快嘅，可以。咁我睇嚟我都要預定一個位喎。如果到時我老嘅時候，我都可以過嚟。係嘛？可以學到。梗係應該啦，我哋到時做鄰居啦。好啊，咁啊要近啲喎，因為可能大家多啲交流喎。好啊，好啊，大家可以睇到下，全部綠色嘅。咁呢一棵要同大家介紹一下，呢個係我哋嘅百年荔枝樹。其實咧，月圓咧，原來呢度咧係一片荔枝林嚟嘅。咁呢兩棵荔枝樹咧係原始保留落嚟嘅。嗱，今年肯定收成好大啦，你睇下好多荔枝花啦。咁一到夏天嘅時候咧，有果嘅時候，我哋會組織居民一齊去摘荔枝，然之後咧會做荔枝宴，包括我哋嘅桂花，桂花亦都會有桂花宴，通常都會有好多活動。咁有啲長輩中意就可以一齊參與噶啦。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月圓嘅醫院。咁所謂嘅醫養結合啦，醫肯定係擺喺第一位嘅，所以我哋所有社區咧都有自己嘅醫院。好多嘅老人家長輩咧，其實都會比較着重呢一個醫療嘅，因為有時可能啲小病啊都會好長手尾噶嘛，係咪先？咁出外睇病又唔方便喎。係啊，所以喺園區嘅話咧，會有自己嘅醫院，24小時有醫生為我哋嘅長輩去保駕護航咯。咁醫院嘅話咧，我哋主要係負責兩樣嘢嘅啫。第一個係我哋平時日常嘅健康管理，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嘅急救急診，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急救嘅話，可能真係好講求嗰個時效性嘅喎，因為打120嘅話，其實都需要時間噶嘛。係啊，所以我哋所有嘅居民喺社區入住嘅話，如果佢有咩事嘅話，拉繩報警，甚至佢自己嘅卡行到我哋社區任何一個角落。有咩事撳佢嘅卡，緊急報警，我哋係5分鐘之內就即刻會有醫生、會有安保、會有護士去到佢身邊進行急救急診。呢個對於長輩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嘅，特別係有好多一啲心梗啊、腦梗嘅一啲例子，幾分鐘係可以救翻一條命嘅。我哋所講嘅黃金時間。係啦，黃金救援時間咯。再加上嘅話，萬一需要到我哋急救完之後，長輩穩定咗之後咧，我哋會轉診，亦都會去到我哋附近嘅三甲醫院，咁亦都係喺我哋嘅黃金救援時間之內嘅一個距離嘅。我相信呢個都一定係好多人都係會關注，亦都唔係咁多嘅養老社區係有配備埋醫院呢樣嘢。就係我哋月圓嘅醫院。咁其實講到呢個醫院嘅話咧，因為畢竟係一個社區裏面㗎嘛，咁佢哋嘅收費會唔會同出邊咧會有啲唔同啊？可能會更加多人睇啲咧。咁呢個唔會，因為我哋都係納入咗醫保啊嘛。全部都係統一㗎，按照國家標準。因為呢個我哋而家暫時係1級門診，到我哋2期醫院開業嘅時候咧，我哋就係2級醫院嚟㗎啦。咁會按照國家標準嘅，呢個唔會亂收費嘅，放心。掛號嘅話咧，佢哋掛號係免費嘅。確實仲係啦，呢邊咧咁1樓嘅話咧，其實都係我哋嘅體檢中心啦，我哋亦都有睇到有好多唔同嘅科室啦。咁我哋每一年咧都會帶住我哋嘅居民免費體檢1次嘅。咁呢邊咧係我哋嘅中醫治療區同埋物理治療區，即係我哋嘅康復區啦。咁亦都有 CT 啦，有心電圖啦，有 B 超室啦。即係中西醫嘅都有。中西醫都有。即係譬如啲想中藥調理下嘅都可以。可以。長輩住嘅社區，通常都係老年人居多，所以我哋呢度嘅科室咧，主要都係老年專科為主，同埋中醫為主。同埋我聽講話喺醫院呢棟樓上面嘅話，仲有呢個護理區嘅喎。係啊，呢上面就係我哋頭先講嘅2號樓護理區。護理區嘅話咧，我哋都有唔同嘅區域嘅，包括我哋嘅協助生活區啦、專業護理區啦，同埋記憶障礙專區啦。3個唔同嘅區域，收一啲唔同身體情況嘅長輩入住嘅，亦都有對應唔同嘅一啲服務。即係基本上係退休之後，佢任何嘅身體狀況、全生命週期都可以喺度。除咗我哋啱先講嘅護理區啦，仲有我哋嘅安年療護專區，
咁我哋太康亦都有安寧療護嘅，呢係我哋嘅專家團隊。咁我哋同廣州醫科大學附屬第5醫院咧，亦都係合作嘅。咁定期嗰邊咧都會派啲唔同嘅專家過嚟我哋呢度助診嘅。1+N 嘅模式嘅話，咁啊大概同你介紹一下啦。咁其實每一位長輩入住嘅話咧，一咧就係我哋嘅個案管理師，N 咧就係我哋後邊嘅服務團隊啦。咁譬如我哋嘅團隊有咩咧？有管家啦，有護理師啦，有醫生啦，有護士啦，有營養師啦，等等嘅一個團隊。有1+N 嘅模式咧，服務我哋嘅在住居民嘅。咁當然亦都有分獨立區同埋護理區啦。咁啊獨立區我哋就由管家去牽頭啦，護理區咧係由我哋嘅個案管理師去牽頭嘅。可以揾管家或者係個案管理師，佢就可以幫我安排晒日常嘅所有嘢噶啦。係啦，咁我就唔使每個對接啦。係啦，大致上我哋都了解咗啦。咁可唔可以帶我哋睇下房間係點樣樣嘅咧？即係好多人都知道立配套係咁樣樣啦。咁我哋住嘅環境係點嘅咧？好啊，咁我哋而家去睇下獨立生活區嘅房間啦。咁呢邊咧嚟到我哋獨立生活區嘅房間，呢一間咧係我哋42平方嘅。42平方嘅話都可以住到2個人嘅。咁呢個戶型咧，其實喺園區嚟講，我哋嘅存量係最多嘅，最實用，因為價錢亦都係最優惠嘅。咁雖然話優惠啦，咁但係咧，咁啊都有坊間講話太康之家嘅價錢可能就都唔平嘅喎。咁呢度嘅收費大概係點嘅？如果2個人入住嘅話，我哋均價你預住佢12,000蚊2個人就夠㗎啦。2個人入住12,000蚊，咁亦即係話平均一個人都係6,000蚊左右。但係咧，我哋亦都有啲特價房嘅，比較優惠嘅啲，去到1萬蚊多啲，2個人都可以住嘅。亦都有，但係咧呢個房量咧就非常之稀缺㗎啦，越嚟越少而家。你介紹一下啦，呢個咧係我哋嘅床頭緊急拉繩，呢個就係緊急救助掣啦。有啲咩事24小時邊度身體唔舒服，撳呢粒掣，5分鐘我哋有醫生嚟到房間進行緊急救助，包括我哋嘅色老化設計啦，包括房間嘅一啲燈啦，都係防眩光㗎。咁亦即係話我哋望完之後，叔叔阿姨隻眼唔會花啦。個梳化亦都係色老化設計，你坐落去咧都唔會話坐住落去好難起到身。包括我哋嘅茶几亦都有圓邊嘅，唔小心倒瀉杯水喺度，我哋都唔需要話啲水跌到你地下彎低身去抹啊，唔需要咁樣嘅。包括我哋嘅牆面咧，亦都係圓形設計嘅，因為太康咧係由一張圖紙開始，所有嘅都係色老化設計。咁呢啲亦都唔會話尖角啊，會撞到我哋嘅長輩嘅。確實。咁啊，因為有部分嘅話咧，我哋之前了解過咧，都係佢可能係改造嘅。係啦，市區咧會有好多一啲改造嘅養老院啊。咁其實改嚟改去咧，佢有好多硬件啊，其實係好難去改嘅。所以佢哋嘅一啲設計啊，咁啊肯定係冇由零開始咁專業嘅。咁我哋洗手間亦都係嘅。咁我哋呢個手柄咧亦都係加長板嘅，包括我哋嘅馬桶啦，亦都係全自動嘅沖洗馬桶啦。然之後沖涼咧都有我哋嘅浴凳嘅。每個好多嘅細節都係真係好有呢個即係好用心喎，咁都係。係非常之適合我哋嘅老人家居住嘅一個地方咯，包括地板啊呢啲全部都係防滑嘅。都可以睇到啦，一間咁樣嘅房。基本上我哋嘅長輩拎包就可以入住噶啦，你唔需要再增設一啲太多嘅嘢，唔需要準備太多嘅嘢，拎包就可以過嚟入住噶啦。啱先咧提到咧就呢個係房型嘅嗰個收費啦，2個人居住。咁佢如果係食嘅話咧，食飯嘅話咧，我哋食幾多計幾多嘅，係稱重嘅。咁均價嘅話大概1,000零蚊一個人啦，其實1,000蚊左右都夠食噶啦，2位老人家嚟講。咁基本上就係呢啲收費。係啊，當然豐簡由人啦，咁你可以去1樓飲個茶，或者係點個餐都可以嘅。係喎，咁講到飲食呢方面嘅話咧，仔女過嚟探長輩咁計啦，咁有冇一啲餐廳啊，或者一啲地方係可以俾佢哋另外去食嘅咧？有啊，我哋1樓餐廳咪可以咯。同埋一個咧就係，如果佢哋除咗食飯過嚟呢度探叔叔阿姨過嚟住都係冇問題嘅。我哋都有我哋嘅客房。OK。係啦。好似過年咁樣啦，我哋亦都有好多家屬會過嚟園區陪住長輩一齊過年嘅。呢一間嘅話咧就會比較大啲啦，其實會有更加有家嘅感覺咯。呢個係1房1廳嚟嘅。呢間真係好闊落喎，而且好方正嘅感覺。
呢個咧就客廳，咁入邊咧係睡房，咁呢個咧就比啱先嗰個戶型咧係多咗一個客廳嘅。但係都有陽台㗎係嘛？係，全部都有陽台嘅。哦，呢個喺房間裏邊出嘅。係，而且咧我哋所有嘅戶型咧都係南向嘅。都係南向戶型嚟嘅。呢個我記得我哋喺深圳棚嘅時候見過。呢個係我哋嘅小泰。所有你嘅園區都會有㗎係嘛？係，所有園區都會有嘅。咁有咩事長輩可以通過語音去叫佢去要佢操作嘅，譬如話幫我打電話俾管家或者係小泰今日有咩活動啊，包括我哋嘅課程表都喺入邊嘅，或者小泰今日天氣點樣樣啊，需要着幾多件衫啊，入邊都會有嘅。咁講到護理嘅話咧，又係之前去到呢個深圳鵬園嘅時候嘅話咧，佢都係分級別去收費㗎係嘛？係啊，我哋護理一共咧係分5個級別，唔同嘅級別咧費用會唔一樣，由0級到5級嘅。呢個咧就其實護理展示嘅話咧，房間會稍微細啲嘅，咁佢係冇廚房嘅，咁佢護理長輩咧佢嘅用嘅床會唔一樣，瞓嘅係護理床啦。咁其實實際我哋嘅護理區嘅話，護理床咧亦都有唔同嘅床嘅，有氣墊床啦、普通床啦，甚至有一啲咧佢嘅擋板會特別高啦，防跌倒嘅級別會高啲嘅，都有唔同嘅床嘅。根據唔同嘅長輩嘅身體去調配啦。唔錯。咁呢個咧，因為都係啲樣板間嘅展示，咁但係咧，可能我相信好多嘅粉絲朋友都係想睇到實質嘅裏邊嘅房間嘅狀況啦。咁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安排我哋去睇埋咧？好啊，下次啦，下次提前預約啦，再帶我哋嘅粉絲過去睇睇咯。係咯，同埋而家都12點飯點噶咯喎，可唔可以帶我睇埋我哋嘅餐廳？可以有啲平時佢哋嘅中午飯啊，點樣去即係進行呢個即係食飯啊？好啊，好啊，我跟住我嚟。呢邊咧係我哋嘅餐廳，咁我聽講呢度早茶都有嘅喎。有㗎，有㗎，喺1樓。咁影下呢啲餐品啦，嗱，呢度呢個係我哋嘅小碗菜嘅菜單。茶點同埋點餸食飯嘅，我哋都有房間嘅，哪怕有啲親朋戚友都可以過嚟嘅。好啊，咁娟姐啊，其實我睇完呢一個養老社區啦，同我原先感覺嘅養老院又有一個好大嘅改觀啦。咁但係仍然都喺網上面有人話免費請佢嚟都唔嚟住嘅，咁其實你點樣睇法咧？呢個其實問題係咁樣嘅，咁其實喺中國國內傳統養老觀念咧，都仲停留喺即係大多數停留喺我哋小朋友嘅時候。其實我未入呢個養老行業之前咧，我都會覺得一聽到養老院，我哋只會諗起做3等人，聽啲講啦，等食、等瞓、等走，呢個就係我哋傳統嘅養老觀念嚟嘅。其實大部分嘅老人家到而家佢哋嘅養老觀念咧都仲未轉變過嚟嘅，亦都唔知道我哋而家中國有咁好嘅養老社區存在，所以有好多老人家你提出話我哋去養老院睇睇啦，佢哋係非常之抗拒嘅，呢個亦都係非常之正常嘅。但係亦都有好多老人家，好似你咁樣樣嚟到我哋呢度睇咗一下，甚至我哋嚟呢度體驗咗一下，甚至有啲好多長輩係一住落嚟佢唔走啦。因為其實係超出佢嘅認知嘅，真係泰康係步伐會比較快，行快咗10幾年。但係其實而家市面上依然都仲有好多公立嘅養老院，我哋都可以去睇到，即係環境非常之唔好啊，服務冇咩服務啊咁樣樣，係真係嗰啲老人家咧，其實住落去係非常之冇尊嚴㗎。咁嚟到泰康，你可以睇下，其實我哋唔叫養老，我哋叫享老，享受我哋嘅養老生活。經常預約你嘅話，都係因為咧你嘅經驗啦，你接觸嘅家庭啦，會比較多啦，亦都可能係因為你更加早接觸呢個養老嘅行業，亦都可以睇住呢個大部分嘅人慢慢更加多地去接受呢一個養老社區呢個觀念係咪？係嘅，因為咧我都行咗10年，每個人嘅諗法啦都會唔同，各式各樣嘅家庭。但係當然啦，作為我嚟講咧，我都係希望做好呢一份事業，希望可以幫到更加多嘅家庭去解決一啲老人家嘅養老問題。好，咁啊，今日咧就非常之感謝阿娟姐你帶我哋呢啲嘅小白咧入到嚟去參觀同了解咧，亦都非常之耐心嘅。咁咧
咁啊，未來如果你想對呢一個泰康之家月園咧有更加多嘅一啲諗法啦，或者一啲關注嘅問題咧，想多啲了解嘅話咧，你可以留言或者評論翻俾我，我會一次過搜集之後咧，我會再去同阿娟姐做一個再深度嘅一次嘅探訪。咁如果咧你又想揾到阿娟姐一啲咁專業啦、有經驗啦，而又咁有耐心嘅呢一個金牌養老規劃師，想同我哋直接溝通，想去了解嘅話咧，記得 call 我啦，因為我會直接預約阿娟姐同你哋做一個1對1嘅呢個解答嘅，好冇？你幫我哋粉絲朋友呼籲一下，幫我嗌口號好唔好啊？好啊！我哋嘅口號係未老先籌謀，養老唔使愁。